我未返香港之前啊，喺美國成日都招呼啲朋友嚟我屋企 barbecue 㗎啦。有一樣嘢咧就真係要介紹俾大家㗎啦，就係我嘅秘製 barbecue sauce。嗱，呢個 sauce 咧就同平時大家用豉油整嗰啲啊唔同㗎噃。想知乜嘢唔同？睇下啲材料就知㗎啦。喺個煲嗰度咧就落1/8杯嘅 brown sugar， 另外咧再落1/4杯嘅砂糖，跟住又落1/4杯嘅 mustard， 1/8杯嘅 white vinegar， 咁之後咧就係半杯嘅 tomato paste， 1/4杯嘅椰汁，1/2茶羹嘅辣椒水，1/2茶羹嘅 cayenne pepper， 1粒雞精，咁最後咧就係落啲鹽同埋1杯水。咁落齊材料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開慢火煮下佢，一路煮就一路攪住佢。嗱，提下大家個 sauce 咧就落咗好多糖落去嘅，小心唔好煮燶佢噃。嗱，啲 sauce 咧煮到開始滾嘅時候咧，就可以熄翻個火，順便咧就 check 下啲糖溶晒未。嗱，睇嚟都係應該溶晒㗎啦。嗱，咁就可以將啲 sauce 咧擺埋一邊。好，開始 barbecue 啦。喺外國啊 ，barbecue 咧就係一個人負責整，其他人咧就係負責飲下嘢啊、傾下偈同埋等食嘅啫。嗱，講翻今日我哋呢一度點樣 barbecue 先啦。有瓜有菜有肉類，中意食乜咪落乜啦。嗱，落少少鹽同埋胡椒調味，唔好落咁多喎，因為一陣間我哋仲要搽 sauce 上去噶嘛。開始 grill 啲食物啦。嗱，時間咧就好隨意嘅啫，同平時大家 barbecue 嘅差唔多就啱噶啦。當第一面咧 grill 好之後咧，我哋就反轉佢，反咗之後咧就可以搽我哋嘅秘製 barbecue sauce 啦。嗱，大家唔好以為搽得多咧就好味啲嘅喎，其實足夠就 OK 啦，同錢都係一樣嘅啫。有時太多啊係一種煩惱嚟㗎。哦，第二邊都 grill 好啦，搽多次 sauce 上去，咁就搞掂啦。外國人 barbecue 咧，乜嘢都可以 grill 嘅喎，肉類蔬菜就不在話下啦。有陣時啊，連水果啊都一樣得嘅喎。嗱，不如下次我哋試下 grill 榴蓮啦。